大家好，我係新傳學社嘅黃老師啊，今日會同大家一齊織草蜢。我哋嘅材料有鐵絲一支、緞帶一條。咁我哋織草蜢嘅時候呢，要預留7cm 嘅位置，然後我哋由呢度到最後嘅位置都需要對接。我哋攞起條緞帶，角對角咁樣對接埋一齊，留低最後呢7cm，然後我哋沿住頭先條接痕剪開。我哋剪好咗絲帶之後，就要準備鐵絲啦。我哋攞起鐵絲，將佢對接。然後我哋會黐喺絲帶呢度，呢一個開口至鐵絲嘅位置，大概用5cm。然後我哋黐一塊膠紙喺呢一度，我哋黐好咗膠紙之後，反轉條絲帶，然後我哋攞起右邊呢一條絲帶，屈過嚟，注意喎，上邊呢條係咁樣搭住佢，新嘅喺下邊，然後我哋套入鐵絲嗰度，拉實，跟住左邊係同樣嘅，我哋向入屈返過嚟，留意佢絲帶嘅位置，新嘅喺下邊搭住，套入鐵絲入邊。咁我哋就完成咗第一層嘅草蜢啦。好啦，我哋喺邊緣稍稍調整一下個角度先，然後沿住呢一條直線向上接，變成咁嘅樣。跟住條絲帶條邊，呢一條邊對住呢條邊接返落嚟。同頭先一樣，我哋捲起絲帶，注意絲帶嘅方向喎，佢係咁樣，新嘅搭喺下邊，然後套入鐵圈入邊，拉實。好，呢邊一樣，我哋稍稍調整個位置，然後沿住呢一條線向上接。跟住我哋呢度接返落嚟，呢條邊對實，同頭先一樣，我哋向入，然後留意位置，新嘅喺下低，套實鐵絲，拉實。好，第二層嘅草蜢完成啦。好，我哋稍稍調整位置，呢度向上接，然後接返落嚟，同頭先一樣嘅，咁你會見到有層次嘅。跟住我哋重複返頭先嘅步驟，左邊亦都係一樣，我哋稍稍調整位置。再接返落嚟，沿住呢條邊，你會見到有層次嘅。咁我哋一樣重複返之前嘅步驟，拉實。好，呢一層嘅草蜢完成。我哋繼續重複頭先嘅步驟，就會變成咁嘅樣啦。
咁呢度大家可以做3層或者4層，呢度有1、2、3、4，咁你做3層都可以嘅。然後我哋要準備整草蜢嘅觸鬚啦。我哋將呢兩條緞帶對齊，然後剪1/3嘅緞帶，嚟到呢個位置。我哋將呢兩條觸鬚穿入去個鐵圈入邊，向上拉實，然後我哋反返轉草蜢後邊呢一個位置，掹起膠紙，我哋將條鐵絲拉落嚟，直到喺個頭見唔到鐵絲為止。咁注意喎，唔好拉得太後喎，拉得太後嘅話，條觸鬚就會跌咗入去㗎喇。跟住我哋會剪埋草蜢隻腳，我哋預留返一定嘅位置，然後將隻腳分開一半。